你好，今日由我世紀21羽田地產岑生 Albert 介紹緊獨家筍盤，屋苑名稱太湖花園一期，實用面積440尺，見到有左右廳嘅，有電喺度啦，做多間房咁做3房啦，景觀就超靚啦，望返球場泳池景嘅同埋山景。呢個廳啦。呢個廁所，咁兩間房呢都係望返球場泳池景嘅，右手邊就係泳池啦。沿路呢對面都好多運動設施嘅。我而家睇緊主人房，依家業主呢誠心出售啦，有興趣揾我啦，唔該晒。